咁啊，再次歡迎大家收睇標科 Watch Catalog。咁啊，今集呢某程度上都幾突發去出嘅，本身真係冇諗住出呢條片，係突然間醒起不如真係要出呢一條片啊！亦都係趕喺今日要出呢條片嘅，因為陣間就會解釋點解今日要出噶啦。咁點解要出呢一條片呢？我諗因為都係一個幾瘋狂、幾爆嘅原因，就係竟然有冇一個人呢會將一隻真嘅 Royal Oak 去諗住賣咗佢嘅同時間去入手翻一隻仿 Royal Oak 嘅錶呢？我諗呢樣嘢應該都幾咁瘋狂，相信都唔會太多人會咁樣做。而我正正就係做緊呢一個動作。大家都知道我有一隻 Royal Oak 嘅15500嘅錶嘅，呢一刻呢都一樣拎咗去寄賣嘅，希望賣得出啦。咁點解我都拎去寄賣呢？首先其實我係有15400我都有嘅，都賣咗嘅。咁亦都買咗15500啦。咁呢個 moment 亦都拎咗去寄賣嘅。點解賣呢？其實就都有啲可惜嘅。你話隻錶係咪好靚？其實就真係好靚嘅。無論嗰啲打磨啊、切割啊、做工呢，我之前出嘅片呢，一直嗰個立場都係好靚嘅，甚至乎比 Royal Oak 呢靚好多好多嘅。Royal Oak 其實真係頂班嘅，所有嘢都係好靚。咁點解會賣咗佢呢？就或多或少都係有兩個原因令到我隻錶都一直都好少戴。咁第一就係佢始終係一隻自動嘅錶啦，亦都係一個有日期嘅錶。咁呢兩樣嘢呢，幾年前就冇咁介懷嘅，直到呢幾年後呢，今日啦，特別是越嚟越介懷，好介懷呢樣嘢。你見我最近買嘅唔同嘅錶款呢，盡可能呢都係手上鏈同一啲冇日期，甚至乎可能個款係偏向於可能 skeleton 啦，多啲人識嘅一啲錶款。咁奈何 Royal Oak 呢就真係俾唔到呢個感覺我，咁所以亦都因為咁，我2-3年都冇戴過呢一隻錶，放咗喺度，直到最近都真係，真係都係時候要 let go 噶啦。有啲嘢都擁有咗一段時間就算啦，真係冇乜點戴，咁賣咗佢，再做其他嘢啦。咁可能賣咗佢，成個可能可以買翻更加多嘅嘢啦。咁但係我諗大家應該都冇諗過，瘋狂到買咗隻真嘅 Royal Oak去買一隻，我唔會叫佢叫假 Royal Oak啦，但係起碼一個模仿 Royal Oak 嘅一隻錶啦。而你話賣咗隻 Royal Oak 會唔會得罪咗專門店，得罪咗AP 嘅關係？咁我諗或多或少都會有嘅，咁都自己都預計咗嘅，準備咗嘅，心理準備咗嘅，都冇辦法啦。有啲嘢都唔係我想選擇嘅呢一樣。咁希望大家明白咯，或者之後如果冇得買嘅，咪喺二手市場買翻咯。我諗 Royal Oak成世人流長，要買應該都買得翻嘅，係咯。咁睇緣分咯。咁第二，我諗冇人咁瘋狂到買一隻真嘢就買一隻仿嘢啦，我叫佢做仿嘢啦。Nevada 嘅呢個牌子，或多或少真係呢一年嘅攻勢，佢哋實在太過犀利。老實講，我都係今年先識佢哋啫。真係自問我都係一個普通人啫，我唔可以識晒每一個牌子嘅。今年佢哋嘅動作實在太過多啦，亦都因為咁呢，我喺 Facebook 度見到好多佢哋嘅廣告，特別是呢隻 F77嘅呢個系列咧，呢個款令我真係噔一聲眼前一亮，因為真係第一次呢見到一隻 Royal Oak 咁嘅樣啦，一隻一體式鏈帶嘅款呢，而做到又冇日期，加上有我好中意嘅一個拱玻璃啦、凸玻璃啦，嗰種復古嘅味道呢，就真係反而 Royal Oak 俾唔到呢樣感覺我，反而令到我好有興趣去買呢一隻。加上佢呢個價位呢，其實都係講緊一個萬零蚊嘅啫。咁 Nevada 其實係一個咩嘅牌子呢？大家可能都好有興趣，好有究竟好好奇，究竟一個咩嘅牌子呢？喺呢度好快咁介紹少少啦。熄咗呢個聲先。其實佢哋就係一個1926年喺瑞士嘅一個地方度成立啦。1926年啦，即係下年其實已經講緊100年歷史噶啦。咁應該動作都會有唔少啦，我估計話晒都100年。得意嘅地方就係喺1939年呢，
佢哋竟然俾霧花道呢個牌子呢去類似告佢，話個名太似啦。咁最尾就好似冇贏到嘅霧花道。我反而就唔覺得佢似霧花道喎，我反而佢覺得似嗰個晶片嗰個 GPU 呢 NVIDIA 點，我唔知點解串下成日覺得佢好似 NVIDIA 呢個名。然之後就去到石英危機度啦，大約石英危機咁，大家都知道有好多瑞士嘅牌子都經唔起呢個考驗呢，最尾就停擺咗嘅，包括呢一個 Nevada 嘅呢牌子。石英危機之後呢，確實係佢係停擺咗嘅，直到2018年啊，先至由兩位仁兄呢重新翻呢個牌子啦。咁我諗大約佢哋都用咗幾年嘅時間，令到2025年呢，終於比較多人去留意，亦都比較多人去賞識佢哋，包括小弟都係因為佢呢個 F77 吸引咗我呢一個系列，太過吸引啦，令到我放嗰隻 A。放嘅真嘅 AP， 你話幾咁黐線？咁呢個F77有咩特別呢？嗱，其實佢有其他系列嘅，咁我呢度又唔詳細講啦。有興趣大家可以上翻佢哋嘅網站去睇。當中不如集中火力講下呢個 F77有幾咁毒啦。F77係好難讀嘅，F77 就係1977年啦。咁大家都知道 Royal Oak 就1972年啦。咁你話佢係模仿 Royal Oak 呢，咁我都不得不承認嘅，係好似嘅，確實。不過都有佢嘅可取嘅地方嘅。佢呢度吸引到我去望佢哋嘅網站嘅時候呢，亦都留意到一隻非常之吸引陶瓷版嘅 F77 陶瓷嘅版本，全陶瓷。Royal Oak 呢都冇乜點樣全陶瓷嘅版本俾大家，就算有呢，放低40萬走唔甩噶啦。全陶瓷嘅版本，黑色，好親民嘅價錢，14,1560蚊美金，大約為翻15,000蚊港幣到啦，大約。咁就玩到一隻全陶瓷嘅一個 Royal Oak 咁嘅樣嘅，係啦。咁當然機芯就唔係 Sellita， 亦都唔係 ETA， 就用咗一個等下先啦，呢度冇寫 Sopro 嗰個牌子，都係一啲瑞士嘅機芯啦，全陶瓷嘅一隻錶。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唔係好大隻。37mm 嘅啫，嗱 Royal Oak 咧俾人詬病就41mm都偏大隻啦，Jumbo 好似都講緊係咪 39mm 咧？Jumbo 好似都 39mm， 咁但係呢一隻咧就有比較多人中意嘅 37mm， 我都好想睇下佢實物究竟係點，應該可能有啲偏細隻，如果我戴嘅話，不過都 OK 啊，呢個 Sopro 嘅呢個 Movement 37mm 非常之期待，可惜嘅就係你喺香港就暫時都係冇呢一個代理嘅。咁有個小插曲啦，就係澳門呢，其實有個朋友就買咗其中唔知邊隻沙金石嘅呢個版本咁樣咯。6月7月嘅時候佢已經話買咗噶啦，咁啊當時佢仲話應該7月尾就到噶啦，點不知呢，就因為貪平，可能嗰啲運費呢，佢又想慳呢，點知就走咗去做嗰啲集運嗰啲呢。集運。點不知呢，就喺美國嗰度呢，成個貨櫃俾人扣咗關。應該話說就可能個貨櫃入邊有其他問題，就俾人扣咗關。咁啊，成個貨櫃又俾人 hold 住咗，hold 到依家10月尾呢，都仲未攞到標嘅。咁所以令到我都從來冇睇過實物。我開頭都諗住透過呢個澳門朋友可以睇下實物啦，先至再決定啦。點知依家呢一刻呢，都係未睇到實物嘅。咁佢又幾得意嘅，有好多唔同嘅材質嘅，例如隕石面啊，類似一個碳纖紋咁嘅面啦，甚至乎有呢個 Onyx 嘅面啦，令克啦，有呢個沙金石嘅面啦。最近亦都做咗啲唔同嘅材質，都賣晒啦，係啦，亦都有金，呢個就 PVD 金嚟噶啦，呢個款式。另外佢呢個都幾特別嘅，令面黑，我覺得都幾靚。咁啊，特別嘅地方就係佢38mm，又唔係一樣，即係同另外一隻有37咁樣。佢大部分款好似都係講緊37mm，如果冇記錯就係咯。呢一隻就37mm，隕石面啦，都隻都各有特色嘅，甚至乎出咗隻41mm。但係41mm咧，唔知點樣睇咧，好似個啤水有啲厚咧，唔知係咪錯覺咧呢一個。加上佢隻錶咧唔係特別厚嘅，12mm 到嘅。其實都幾薄嘅成隻錶，亦都有 Titanium 咧，最近出咗做一個沙金石嘅面，呢隻就37mm，
12mm 厚 Titanium， 係咯，所以就幾期待嘅。老實講，我確實係幾期待嘅。可惜嘅就係可能我就算我入手咗呢一隻錶呢，可能隻15500呢都已經賣咗啦，未必有一個機會可以做到一個 side by side 俾大家睇，有啲可惜呢一方面。咁至於第三個原因呢，其實就點解要趕喺今日呢個星期五出街呢？話說就係下個星期尾呢，喺新加坡嗰度呢，11月8號、9號呢，佢哋就會有一個小型嘅展咁樣咯，有唔同嘅牌子展出唔同嘅錶，咁多數其實集中喺 Michael Brand 嘅，咁亦都有 Always 啊、海鷗啊、孔雀呢啲都會出席嘅。另外，亦都因為有一個牌子，就係呢個牌子，令到我都非常之想去新加坡嘅。某程度上都因為呢個牌子幾誘因咗我去新加坡啦嘅呢一個展覽啦。咁我下星期五呢就會出發嘅。下星期五晚呢就會搭夜機去出發呢個新加坡啦。咁佢呢個展呢就星期六、星期日嘅，亦都因為咁呢，我今個禮拜一定要出咗呢條片先嘅，因為下個禮拜呢其實有另一條片等住我出街。下一個禮拜嗰條片呢都大家密切留意，留意我 Facebook 啦，亦都留意我嘅動向啦，就會知道下個禮拜我出一條咩片。所以今日呢，要先出咗呢條 Nevada 嘅呢條片先，因為下個星期呢我就出發噶啦。如果有咩大家想知呢，甚至乎想問牌子嘅呢，可以預先喺呢條片嗰度留言噶。咁我下個星期呢，我出發嘅時候呢，就可以留意翻啦。咁就希望下個禮拜有驚喜啦。我都唔知呢個牌子會帶啲咩標展出啊。你話有冇得即場買我都唔知道。佢哋新加坡有冇銷售點呢？我都唔知道。真係膽粗粗咁，下個禮拜飛過去就即管睇下啦。亦都希望睇下可唔可以同牌子嗰方面可唔可以傾到一啲合作啦，或者睇下有冇辦法可能喺香港度發售啊，定係等大家可以容易啲睇到實物。咁啊，希望大家留意住我嘅 Facebook 最新嘅動向，因為有時可能即場嘅一啲 post 呢，可能喺 Facebook 嗰度呢，即場 post 出嚟呢就會好啲，就會簡單啲。咁希望你中意今集嘅呢一個 Nevada 嘅介紹啊，咁啊記得留意我下個禮拜嘅去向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。希望你中意呢條片啦，like 同埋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啊。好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